大家好，我係 Alex，好難讀個名叫阮國軒，咁我係香港救助兒童會嘅精神健康技術顧問啦。但係如果你睇我張卡片嘅時候咧，其實好長嘅，同埋我雖然係顧問嘅身份啦，其實咧我都要做嘅。咁做嘅嘢咧，可能同頭先前線嘅社工係唔一樣啦。咁我係做多啲比較可能係啲成效管理啊，同埋即係香港成日會講嘅識人好過識字啊嘛。我嘅主責咧就係識多啲字咯。係啊，咁啊喺我嘅presentation 度咧都會顯示到呢一樣嘢嘅。咁我哋個項目咧就表達熱個心，但係我想問下，我哋其中一個項目嘅內容啦，其實咧就係叫小朋友話平時你做啲咩嘢會感到開心咧，就叫小朋友去畫啲畫嘅。咁我就想問下你啦，如果大家都好，我相信大家都好有經驗㗎啦。如果你喺前線度叫小朋友畫咗呢張畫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回應啊？嚇？唔識畫？哦，如果你係社工嘅話，你見到小朋友畫呢張畫嘅話，你會點樣回應佢啊？好有創意。OK， 講下你嘅感受啊，係點解會咁樣畫啊？喺我哋表達熱個心，我哋教啲同事咧，我哋會同佢講，你表達得非常之好啊，好多謝你嘅分享。我哋係唔會去再深入嘅討論嘅。咁亦係啦。咁點解咧？咁我哋陣間會講多少少嘅。我哋救助兒童會其實我哋即係最多人認識我哋嘅，可能喺地鐵站嘅出口有啲同事着住紅色衫問大家救助下兒童啊，你想捐錢啊咁樣。但係其實咧，我哋無論喺國際同埋本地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項目。而我哋嘅全球嘅信念係，我哋相信每一個兒童咧都應該擁有一個未來。呢個唔係淨係我哋嘅口號，而係我哋喺本地工作嘅時候啊，我哋都考慮到點樣去做一個項目，先至可以確保到每一個兒童都有未來嘅咧。而我哋本地去做精神健康嘅項目嘅時候啊，究竟點樣去做，或者做啲乜嘢嘢先至係有效咁樣，兒童係會有一個好嘅未來咧？如果大家係做慣精神健康嘅工作嘅話，都會知道，其實如果精神小朋友又或者有人係有精神健康嘅話咧，係好影響到佢個生命嘅學習啦，好影響到佢嘅關係啦，好影響到佢返工。即係唔好講咁遠啦，大家如果即係屋企即係有啲乜嘢嘅情況令到你精神健康好緊張，你返工嘅時候都冇心機啦。工作嘅時候不停咁樣加班，禮拜六仲要返工嘅時候，咁仍然都要嚟即係做啲嘢，返到屋企嘅時候，可能冇時間同屋企人，咁你喺屋企都會唔開心嘅一樣。咁所以我哋諗到兒童要有好嘅未來，就係話我哋即係去諗精神健康嘅介入係咩嘢咧？咁樣，我哋就想 focus 喺一樣嘢，係 focus 喺預防嗰度。即係我諗大家其實都會知道，唔係話治療唔重要，唔係話其他嘢嘅唔重要，只不過我哋想有未來嘅話咧，就係預防精神健康有啲咩情況發生係最理想嘅，亦都係我哋救助兒童會國際間同埋香港，即係我哋好 focus 嘅一樣嘢。我哋國際間有好多唔同嘅項目啦，我哋我哋最叻嘅就係寫好多幾百版紙嘅guidance 啦，即係你希望有人會睇啦。但係我嘅工作咧就係確保即係我幫大家睇晒。咁喺香港咧就聚焦做實務，就係咁。我哋喺香港做嘅嘢。咁而我哋表達熱個心呢一個嘅項目咧，其實就係點樣去透過希望咧係透過表達藝術嘅活動咧，去幫到兒童建立有良好嘅精神健康。唔單止係透過前線嘅服務，亦都係想去建立家長啦、兒童工作者啦、機構政策咧，都能夠將兒童健康嘅精神健康嘅元素咧融入喺日常嘅生活同工作裏邊。冇錯，我哋係做前線嘅工作，但係同時間咧，我哋亦都係想將呢啲元素，唔係大家個個都係心理治療師、精神治療師、老師、社工，大家都可以有一啲以實證為本嘅嘢融入喺裏邊咯。係啦，咁我哋個項目表達熱個心咧，其實係我哋同即係幾方面共同研發同埋本土化合作嘅，唔係淨係我哋救助兒童會啦，唔係淨係前線啦，唔係淨係科研人員，係3個unit 嘅人一齊去合作，要有概念，要有實踐，要有理論，要有方向性，咁樣先要落到地同埋有長線嘅果效。
而我哋亦都喺個項目裏邊咧，係將話我哋同表達藝術治療嗰啲治療師，其實佢哋工具箱可能有好多個，但係邊一啲先至係可以喺學校裏邊應用到咧？我哋專登抽出嚟，去同埋加埋我哋成日喺國際間成日會講嘅社交情緒技巧嘅 model 咧，而融合而成嘅。咁冇乜即係我哋好努力㗎，我哋唔係淨係喺度講字，我哋真係有實質嘅工作。而我哋成日同即係朋友所分享嘅嘢咧，就技巧有好多嘅。咁今日所講嘅咧係 focus 喺一個度，就係話點樣同兒童準備同埋建立一個身心安全嘅環境，點樣佢 create 咗個 psychologically safe 嘅一個 environment 咧？其實係我哋表達即係成個成個項目裏邊啦，其中一個好簡單嘅技巧。大家如果係社工出身嘅，可能會話大組嘅一定會講rules 啊，成呢啲嘢啊。咁其實即係背後嘅可能個概念其實都係點樣去建立一個安全嘅環境。但係發覺喺表達藝術裏邊咧，原來呢個技巧咧係基本上係核心嘅最重要嘅一環。而但係大家可能喺唔同，如果老師、社工、藝術工作者、藝術治療師咧，原來發覺大家咧可能點樣去 approach， 點樣去話建立身心安全咧，大家都有唔同嘅理解嘅喎。點樣有系統性嘅咁樣去將呢一樣嘢去凝聚同埋傳遞開去咧，就係我哋喺我哋嘅計劃裏邊，唔單止要喺我哋嘅課後嘅活動裏邊轉現到出嚟啦，亦都係好有系統咁樣訓練我哋每一個 facilitator 都要知道，點樣先至能夠做到兒童身心安全嘅環境咧？咁樣我哋會同我哋有啲簡單嘅 principle， 我哋會同佢講話頭先，正如話小朋友畫完畫嘅。如果我哋去問，即係話喺一個唔安全嘅環境，如果我哋去問佢話，你點解咁畫嘅？你屋企咪發生啲咁嘅事啊？咁樣，咁就未必係小朋友會好想去分享咯。咁所以咧，同我哋所有嘅同事都會分享話，所有藝術都係好嘅藝術嚟㗎。你點樣話咧？我哋都唔會多加嘅去問你點解啊。咁樣就營造到一個簡單而安全嘅環境，係話小朋友你點樣表達，我哋都唔會有後果嘅。但係當然啦，保密係雖然係其中一環，但係我哋都會做到就話我哋仍然都會同佢講翻如果有啲咩嘢做得唔即係如果有啲家庭有啲咩狀況嘅，我哋仍然都會同佢話有跟進嘅地方。係咯，點樣同啲前線同朋友講翻做一個好嘅聆聽者咧，係我哋成個計劃嘅一個好重要嘅核心咯。咁我哋服務對象係3至6年班啦。我哋同布浸一齊合作嘅時候，咁之後我自己個鐘都係啦。咁跟住我哋亦都會同香港大學嘅行為同埋教研中心一齊合作啦。我哋會繼續嘅去擴展去好多唔同嘅學校。如果第時大家有興趣同我哋一齊合作啊，或者成為我哋嘅 facilitator 嘅話，可以同我哋講。我哋亦都醖釀緊喺嚟緊2025年咧，我哋會有一個所謂 community of practice 啦、實踐群組啦，同專家小組咧一齊去共同嘅去再更加build up 我哋呢個計劃咯。因為我哋知道無論前線啦、科研啦，同埋我哋嘅大家都有唔同可以 contribute 嘅地方咯。咁最後啦，都係話建立一個精神良好嘅社會，我哋都想每一個人其實都可以加添唔同嘅元素。點樣為兒童建立一個友善嘅環境呢？其實正正係精神健康好重要嘅一員，唔係淨係同小朋友做 service， 大人其實都可以學到唔同嘅技巧，應用喺唔同嘅生活裏邊。多謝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email 俾 Cindy 啊。Cindy 喺邊度啊？Cindy 喺嗰度。佢係我哋呢個項目非常之即係亦都幫我哋做咗好多 preparation 啊，非常之熟悉我哋 program 嘅。係啊，email 佢啊，大家。好 ，thank you。多謝袁先生。